Hello， 各位粉絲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好朋友 Leon 啊。今期咧 Leon 咧就帶大家睇我哋十字門嘅豪宅天花板華發灣晒1號。呢個咧就係1385尺嘅4房單位。嗱，呢個小區咧去我哋十字門嘅華發商都一路之隔嘅啫，跟住去我哋拱北後運咧揸車咧2個字就可以去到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屋苑嘅一個大門，十分之大氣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停車場嘅一個入口，跟住呢邊就係一個出口，跟住咧裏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業主嘅一個私人會所啊！裏邊咧健身房啦，健身房、游泳池應有盡有，仲有我哋一個會客廳啦，跟住影音室啦、麻雀台啦，都係有嘅。嗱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去屋苑嗰度睇睇啦。OK， 上到嚟屋苑呢度啊，呢套單位咧業主買翻嚟咧400幾個，一日都未住過，全部幫你配齊，全部都係全新嘅。第一次出租，嗱，呢個梳化真係坐落去成個人包裹住你，真係好舒適嘅。嗱，跟住咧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到時咧如果你要裝電視咧，可以同業主協商。嗱，首先我哋入門口呢度啦，入門口呢度。呢個公區全部都係你屋企嘅，嗱，包括呢個鞋櫃啦，嗱，到時如果鞋櫃咧就放喺外邊，就唔會話放到屋企，即係有陣味啊嗰啲咁樣。跟住呢度仲有一個感應燈，即係你到時就唔使開燈，一到呢度跟住自動佢就會着燈。嗱，呢個大門夠晒大氣啦，一個裝甲門嚟嘅，呢啲都係開發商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咔咔聲，超實淨。嗱，呢度咧就有我哋一個入門口嘅一個操控屏。呢個操控屏咧，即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啊、小朋友啊喺樓下公區玩嘅話咧，呢度咧又可以有監控，可以睇到佢嘅公區嘅一個監控嘅。嗱，呢度啦，過嚟啊嗱，呢邊咧就可以睇到你即係小朋友啊嗰啲咁樣，可以睇到佢嘅實時嘅一個情況。嗱，跟住咧呢邊咧仲有一排嘅一個鞋櫃啦。嗱，如果你屋企衫啊鞋啊多嘅話，呢度成面再加埋外邊公區嘅，完全都夠晒你擺。即係如果你平時有嗰啲收藏鞋球啊嗰啲愛好嘅話，嗱，到我哋呢邊廚房呢度，嗱，呢度咧有一個微波爐，呢啲都係業主都自己都未用過、未拆過嘅。包括呢啲收納空間都係十分之充足嘅。嗱，呢邊咧就業主就冇配冰箱嘅，如果到時需要嘅話咧，就可以同業主傾下睇下可唔可以幫你配埋一個冰箱嘅。嗱，跟住廚房3件套都係有嘅。嗱，呢度咧仲係有一個洗碗機喺度嘅。嗱，呢啲都未拆嘅，未用過，全部都係全新嘅。你租呢度嘅話就第一任租客。嗱，到我哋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橫廳嘅一個設計嚟嘅，因為呢個梳化跟住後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台嘅位置。後邊呢個櫃咧，呢個展示櫃包括全屋嘅一個定製櫃，業主都整咗成20個30個啦。啊，呢邊展示，跟住呢邊咧嗰啲收納空間全部都有，即係如果你屋企有嘢比較多嘅話，完全都係夠，即係啲靚酒啊嗰啲放呢度就冇問題啦。嗱，到我哋呢邊第一間房，業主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嘅，因為當其時咧呢度係一個飄窗嘅位，佢就做平咗，就顯得個空間就比較大一啲嘅，就比較舒適一啲。呢面咧都係已經做咗櫃俾你噶啦。嗱，到我哋呢邊第2間房，你包括呢個床褥嘅一個膜佢都未撕，因為呢套單位都係未住過嘅。跟住咧，佢全屋咧嗰啲窗簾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可以語音控制嘅喎，兼且咧佢仲係一個電動嘅一個窗簾嚟嘅。
睇下嗱，呢啲收納空間。嗱，跟住咧到我哋呢邊仲有2間房，因為佢係分開嘅。呢左手邊2間房，右手邊2間房。跟住嗱，呢度第3間房，床咧都係一個1.5米嘅一個大床嚟嘅。衣櫃咧都係有埋俾你嘅，收納空間都係比較之充足嘅，即係同間房嘅一個收納空間都係比較之充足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嘅衛生間，一個全體鏡帶埋一個燈光嘅一個鏡。嗱，呢邊咧都係比較之闊落嘅，仲帶我哋一個飄窗嘅一個位置。OK， 到我哋一個主人房，呢個主人房呢個咧。入門口咧就係我哋一個衛生間，都係做曬乾濕分離，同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係一模一樣嘅，仲係一個電動嘅一個馬桶座椅嚟嘅。嗱，到我哋主人房呢度啊爽咯，每日一瞓醒就睇住我哋270度一個景觀。雖然咧你前面咧就係有少少遮擋，但係咧都可以望到少少我哋一個山景，包括我哋一個保稅區啦，包括我哋一個橫琴大橋嘅一個位置嘅。嗱，呢面咧就係我哋一個小高層洋房嘅。我哋呢度咧就啱啱好超過佢哋個頂，就可以睇到外邊嘅一個景觀，兼且咧佢就仲可以坐喺呢度咧，仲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小區嘅一個園林，就比較啲舒適。即係坐喺度睇下書啊，跟住再望下外邊嘅一個綠化景觀啊，都會對眼啊會比較好一啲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業主佢自己整咗一個佢自己嘅嗰個衣帽間。嗱，啲衫啊全部啊都係放都係比較冇問題嘅。嗱，出到嚟咧睇下我哋一個呢個景觀就係真係靚啦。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小區園林之餘咧，仲可以睇到我哋保稅區嘅位置啦。如果由呢度咧去到我哋橫琴就係好近嘅啦。從呢度出去就我哋一個橫琴大橋就可以去到我哋橫琴嘅橫琴口岸啦，包括我哋一個花海長廊啦，可以享受到我哋橫琴嘅所有嘅配套係最近嘅，因為佢就相當於係一個橋頭堡嘅一個位置嚟嘅，兼且咧。呢個喺我哋十字門嘅話係可以講係數一數二嘅一個豪宅單位嚟嘅。嗱，呢邊公區就係一個按照我哋一個豪宅嘅一個標配嚟設計嘅。跟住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啦，包括我哋洗衫嘅一個位置。如果咧你對呢套華發灣晒1號1385尺一個4房單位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Leon或者加我 WhatsApp， 我將上嘅資料發俾你。跟住咧，如果你想到時咧可以約個時間，都係帶你實地睇下呢套豪宅單位。我覺得咧真係十分之唔錯嘅，因為佢全部業主都未享受過，你就係第一任租客啦。嗱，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